冇位啊，落去啦！係咪冇位啫？佢條一路咁樣搞嘅真係，下一條係三，下一條嚟分。特首係啊，以前係一全部都係 banner。慘啦！我見到架 CY 架車好核突。你都飛咁多啊？買啦，企喺度。哇！俾人左右夾攻。呢個站嘅咩？呢個係站位嚟。喂，認人啊！喂，有普通乘客㗎下邊。太子站啦，而家係個。咦？未收噃？咦？佢想抽又唔抽？有咩一齊集體跳啊？下邊應該有保安牌。手好耐，所以佢哋咪炒咯，嗌又唔知你嗌乜嘅。唔係，可能都知嘅，報個電視啊嘛。有報咩？邊間啫咁樣？咩啊？無線咪報過。唔係呢啲點今日邊個？有排訪問喎，有35A，有7M。7M 我覺得就應該唔會好大位。咁呢度都得幾個啫。兩個都係啊！要搭嘅都係嗰啲圍內搭嘅㗎啦。因為全班燒一定高過140。我起碼100。計200嘅有機會。我帶埋呢條撲街落嚟好明顯後邊啲人都嗌到攰晒啦，唔該留翻啲條錢度嗌啊嘛。唔知喎，真係呢啲係夾。好似係要識咗呢22分，半粒鐘內我都。你係咪又想睇電視識咯？咁佢咁樣碌法都算。你頭先落我有見到喎。佢喺前面碌下咯。下車上去飲食啊！最後一次係碌下。食熱狗啊！慢慢，唔好走馬看花，你認清旁邊啲景。咁呢個係熱狗咁嘅貨啊，有嗌爆咗啦。好可惜係啊。做一單嘢。搭
啲人可能影緊飛嘅，夜晚啊而家。成日將我喺心裏邊。你過呢個習慣法啦。係，咁柒。跌咗機咩？跌咗機啦！我哋呢度咩出邊啊？係啊，真係我真係。一齊試下你，我幾錢蚊都唔該你。啲人都想享受。即係既然有啲閪影響到所有咩人都想睇嘅，或者有乜嘢？啲籃球，想籃球，籃球啊！咪應該嗌佢呢度。好啊！長灣又要嗌，長灣啊！大多坐喺後邊啊，跟後邊。咁大嘅公路啊，咁長嘅公路，有一架好細小嘅巴士，裏邊再少晒人。而家要3個字全部都係先生嘅，全部都係先生嘅同事嚟嘅，來自。但係你知佢停咗咧，係喺個過馬路嘅中間喎，搞到嗰啲乘客嘈啊！係上地鐵啊嘛。架車開地車喺嗌唔到嘅。呢個係得咯，呢個得咯。呢度得，呢度得。已經覺得太反智啊！上籃球會嗌一次。呢個而家幾點嚟㗎？幾點？我成3蚊嚟買㗎，8點半啊，真係已經係呢個咁勁可以影到啊！係冇㗎。買14蚊一層嘅。跟住好恐怖喎！我接受唔到咯，坐一條42要先接受。超溫柔嘅夠緊陣。有冇剔單嘅行為啦？真係好正！佢哋喺馬路，跟住之後前架車唔開嘛，哎呀，前架車唔開啊！大黃剔單，哎呀冇力啊！唔係部部車呢個位都冇人，係啲龍先捱到咁一口氣上嚟。哦，係啊，咦，睇嚟大家過我一收皮咧。垃圾用乜嘢垃圾啊？就嚟坐完，就係
你費事啲人企唔穩。反㗎，真係反㗎，要反㗎。都超過幾多公里啊？如果係咁跟住10，你估佢踩到40會點啊嗱？如果全世界即刻坐上有色嘅，我見到佢20都好似嚴重咗。都要咁咩？佢慢慢轉咗上去。我真係反啊！我覺得跟住我企下個車尾，好快喎！真係點會快啊！上到夜晚一開始夜晚，跟住即刻一定咁水。飛站係啦。哦，就嚟火完啦，啱啱好啦，食飯食餐啦。警全部走埋，好正啊！警全部。喂，做咩出面咁嘈啊？人點嗌食？準備就水啊！中文好似幾平啊！我就又好快唔聲啊！哇！你喺後邊。哇！你喺後邊，黐線。人海啊！你頂帽俾你試。我晚上啲報紙咧，好，有得買。BBC 新聞台，你係個咩？BBC 係咯。想問咧有咩咁？好似變咗啲戲院咁樣咧，後邊高，前面低啊！如果我領略唔到落啦，最多上次落尾車啊，因為咁啊，星期日嘅時候，星期一號幾時啊？星期一啊？星期日嚟嘅咩？星期日。收尾今日有冇出啊？收尾今日有冇出啊？冇啊！咁下個禮拜都唔出。幾味啊！如果我買嘅我是覺得啲司機都講唔係啊，入總站嘅咯。咁多人要翻嚟，係咯，有男有女嘅喎。玩完啦！前個巴先啦，油上肚。你做咩啊？做咩？蘋果咩？油停喺度啊！應該。冇位拍添。冇位拍，天地頂住佢，唔好俾佢上嚟插牌。緊要啦！
呢個叫老熱狗啊！